Hello，大家好，我係 Samantha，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咁我已經好耐冇見過大家啦。咁對上一次已經係拍片講緊點樣善用自己嘅保險公司去攞一個免費嘅一個嘅泵奶器啦，亦都介紹咗一啲嘅網站俾大家啦。咁上一集我都有提過想開箱俾大家去了解下我用緊嘅泵奶器啦，講緊係我嘅 comment 啦，係啦。咁我今集想透過呢段片去分享下我作為一個用家去點樣睇法。亦都想透過呢段片去分享一下啦。當你用完呢啲泵奶器之後係點樣處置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就繼續睇落去啦。好啦，首先我講下啦，就係話我用醫療保險買咗啲咩啦。第一我就第一次我就買咗呢個 Spectra S2 Plus 嘅。咁呢部應該唔陌生㗎啦，但係亦唔係最新㗎啦，因為呢兩年裏邊佢亦都出咗最新嗰部，咁但係嗰部就要額外加錢嘅。咁但係你唔加錢，你用呢部又得唔得呢？我又覺得 OK 嘅。咁陣間再分享下啦。咁我第二部就買咗 Motive 呢一部嘅。咁點解我會買兩部唔同嘅呢？因為我想試下兩部有冇嘢唔同分別啦。大家都係 Made in Korea。二嚟呢一個賣點就可以帶出街。你見到我啦，其實我就咁樣開部機插足電就可以開機㗎啦，係啦。咁樣嘅，咁而且佢呢部機真係好方便，因為輕身啊，佢帶出街真係輕身，你冇理由帶咁重嘅機啊嘛。咁呢個部就相對地重啲，呢一部就相對地輕啲。咁但係佢哋嘅 function 依然都係一樣嘅。咁當然啦，呢個 LED 燈就比較弱啲啦，呢個 LED 燈就比較光啲啦。而呢個 vacuum 嘅嗰個 speed level 就可以去到12啦，但係呢個頂盡就去到7。咁呢個 massage 同呢個 massage 係有唔同嘅，呢個 massage 比較上舒服啲嘅，呢個 massage 相對地就好似 vacuum 咁大力嘅，係啦。咁你就自己衡量下啦。咁同埋呢一部曾經有好多媽媽都有分享過嘅，就係話佢泵人奶嘅時候會流奶。咁我自己泵咗成大半年啦，我從來未試過會流奶嘅。不過有啲咩情況佢會令到你啲奶突然間少咗，或者泵極都泵唔起呢？咁我就而家同大家講下啦。咁我首先講下啦。咁其實佢哋配件係 exactly 一模一樣嘅。咁當然啦，開頭嘅時候你買 Spectra 佢會送 Spectra 嘅一啲嘅配件俾你，個樽啦、個蓋啦，係啦。咁但係後期佢再俾你嘅時候佢已經全部轉晒 Motive 噶啦。我唔知點解我間公司保險公司係咁。但係又唔係好差嘅。咁我屋企起碼都有20個，因為佢每個月都俾一對我1對至2對啦。咁佢係 make sure 你係更新啦，同埋乾淨啦。咁但係好老實講啊，佢俾呢啲配件我我就覺得佢個樽同個蓋係好有效嘅啫。同埋你真係 make sure 你唔好冚錯蓋啦嚇，因為真係會流奶。我試過喺出街泵嘅時候我將個蓋調轉咗嚟泵，調轉咗嚟擺，咁變咗翻到屋企啲奶全部倒瀉晒，跟住就嘥咗我嗰日出街泵人奶嘅次數。因為佢個蓋佢係可以兩邊擺嘅。係咪？咁但係真正係要咁樣擺先得嘅，你就唔好將呢一個條線調轉咗嚟擺。因為我試過就喺架車度搖晃啦，咁我當然係擺冰箱度啦，但係都係敵不過嗰架車一轉彎嘅時候就成個蓋就即係啲奶就倒瀉晒啦。所以個蓋你點樣冚都係好緊要嘅。呢個要留意下啦。咁呢一個蓋就係 Motive 嘅，而呢一個蓋就係 Spectra 嘅。咁我就好少呢一個漏奶嘅，我多數邊個漏奶就係 Spectra 呢一個啦，因為佢設計到佢咁樣又可以擺到，調翻轉又咁樣擺又擺到，但係你見到其實係唔同嘅，因為你會見到呢個邊邊位，其實你咁樣係擺錯嘅。調翻轉頭，你如果係要凸行個蓋咁樣擺你見唔到入邊嗰邊位咁樣擺先係啱嘅。咁大家自己要留意下，因為好多嗰啲 KOL 啊或者 YouTuber 嘅分享啦，即係媽媽分享佢係冇講得咁仔細嘅，咁你自己要留意下。另外我就話點解有陣時啲人話泵唔到人奶好多我覺得大家要留意下呢個配件啦。呢個係舊版嘅一個嘅吸器啊，我唔知英文叫乜嘢，好似叫 W valve 啊，係啦。點解嗱，當我拎出嚟洗嘅時候洗兩洗你就會發現呢個已經係爛咗㗎啦。你見唔見到啊？爛得好緊要，呢度係穿咗咯，見唔見到？大家見唔見到？見唔見到？係啦，咁呢個都係一樣㗎，係爛咗㗎。咁變咗佢嘅 suction 你一擺落去
佢係有聲出嚟嘅，但係咧佢就泵唔到啲奶出嚟。跟住我就奇怪啦，點解我泵咗成15分鐘一滴奶都冇？但係平時呢個胸咧呢個位咧係最多奶噶嘛，點解我儲15分鐘都冇咧咁？咁後來發現咧，我就知道哦，原來係呢一個 suction 問題。咁所以大家要留意下咧，有時佢啲配件咧用得多咧，佢會好容易就作廢㗎啦。所以咧，佢每個月點解會定期俾個新嘅你，就係 make sure 呢一樣嘢。同埋你呢嚿嘢咧，我好老實講，上網就咁額外買呢嚿嘢咧，都要成10幾20蚊美金一對呢咁嘅嘢喎。但係如果佢額外俾你，梗係好啦，係咪？咁所以大家留意下啦。咁佢最新嗰個 model 咧，就而家用晒呢啲啦，見唔見到？係好唔同嘅。咁但係你問我邊個好用啲啊？呢個實啲嘅嚇，同埋呢個咧相對地冇咁容易爛嘅喺呢個嘴嗰度。但係呢個咧相對地咧就爛得好緊要啦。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係啦。咁另外咧佢咧即係唔知點解啊。後來咧佢哋啲配件咧，我唔知點講。你睇到㗎，兩個配件都唔同。呢個好似好膠咁㗎，兩個 size 唔同咁樣，係啦。好膠喎呢件事，你睇下兩個配件都唔同嘅喎。咁但係你問我咧，呢一個咧其實都幫到嘅。但係你問我咧，呢個配件好啲定係呢個配件好啲咧？咁當然梗係呢個配件好啲啦。呢個原裝正版，見唔見到係平嘅喎？呢個係呢一個咧，完全係有突出嘅感覺。咁我砌一砌咧，你就會知道我講咩㗎啦。咁所以我就話點解有陣時啲人話我幫唔到好多人奶啊？最主要咧，其實我發覺咧，佢啲配件咧真係即係我唔知係平得太過分啦，定係即係偷工減料定乜嘢？你睇下，係啦嗱，你見到㗎個設計唔同嘅喎，完全係咪？呢個咧就比較突啲嘅，呢個比較扁啲嘅。咁但係你問我咧，佢邊個泵得好啲咧？我覺得呢個泵得好啲，呢個係原裝正版嘅。呢個咧，我覺得好似翻版咁嘅。係啊，但係我當然冇打電話問啦，咁你就自己去留意下啦。咁如果佢俾個新嘅你咧，我都係用翻舊呢一個嘅。係啊，呢個新咧完全係唔係咁好用咯，我自己覺得係啦。咁所以大家要留意下，同埋佢個奶嘴啦，佢有俾嘅。但係咧，我覺得佢呢個奶嘴咧就係for初生嬰兒嘅啫，所以千祈唔好用，因為咧佢呢個奶嘴咧呢個嘴位咧完全都係個 BB 咧完全係用唔到咯。我想講完全吸唔到啲奶入去個喉嚨度俾 BB 飲咯，所以大家自己就留意下啦。咁但係兩個 function 咧，我覺得幾好用嘅。但係唯一一樣嘢咧，呢個咧雖然叉電叉得好快，即係佢話叉2個鐘頭就滿晒，但係同一時間因為佢唔係直入式成日插電啦，咁所以變咗咧佢就即係嚟得快好多電，就去得快好多電嘅。咁大概可能1日半或者2日咧已經跌到1格㗎啦。咁但係同埋好明顯咧，你跌翻去1格嘅電咧，佢吸力咧就相對地冇 Spectra 嘅 S2 Plus 咧係咁勁，因為佢長期都係插仔㗎嘛。但係呢一個就唔係嘅。咁同埋同大家留意翻啦，其實咧佢哋係有一定嘅保養期嘅，2年咧你就一定要換一個新㗎啦。咁同埋咧，我記得上網有講過咧次數嘅，即係你如果幫15000個嘅鐘頭咧，咁你自己計下咯。你每一次泵可能半個鐘咁樣，最多半個鐘㗎嘛。咁你咪自己去除翻，究竟可以1年可以泵幾多次？因為咧佢會每一次咧會削弱咗嗰個嘅 vacuum 嗰個嘅吸力啊，係啦。咁你就自己留意翻。咁但係當然有人就話唔會關事啦，有人話亦都有話即係可以用到10年嘅。但係咧多數咧嗰啲保險公司咧都係話俾你聽，都係2年嘅保險啫，係啦，2 years warranty。即係 guarantee 咁樣嘅，咁就係咁樣啦。好啦，咁我分享完我自己用家嘅睇法之後咧，咁我就分享一下咧，究竟我點樣處理咧？泵完奶之後咧，呢啲嘅配件啊，泵奶器係點樣啦？係咪就咁抌咗垃圾桶咁就得咧？咁咧，其實老實講咧，我對於呢1-2嚿個泵奶器咧，即係2嚿泵奶器咧，我真係有啲頭痕嘅，因為第一佢哋就本身佢哋有一定嘅重量啦，二嚟咧咁啊成嚿電池啦，咁就咁抌咗佢咧，我又覺得有啲嘥同埋唔環保啦。咁我可以點做咧？咁我自己本身咧都有上網去睇過人哋啲媽媽嘅用家嘅分享啦，佢哋咧多數咧一係就二手賣出去嘅，即係可能去參加啲嘅 group 啦，然之後咧就賣俾人嘅。咁但係我自己咧，因為我免費攞翻嚟㗎嘛，咁我又覺得唔係咁好意思啦，因為我冇理由咁樣好似獲取牟利咁樣㗎嘛。
咁所以咧，我嘅做法咧就會係點樣咧？一係就二手俾人啦，係啦，免費送俾一啲有需要嘅媽媽啦。如果佢哋打算係泵奶，因為其實呢啲泵奶器咧，其實仲可以用嘅。特別咧，而家呢啲插掣嘅機咧，其實都可以用耐啲嘅。同埋我都係用咗半年啫嘛，呢個都係前後兩個，例如 Spectra 嘅S2 Plus 啦，同埋 Motive 咧，我都係大概用咗半年嘅時間啦。咁所以變相其實就唔係用好多咯。或者咧，你可以咧上網揾佢嘅專屬嘅一個嘅機構啦，然後問下佢會唔會回收翻呢啲嘅泵奶器啦。但係我就唔會做埋啲咁嘅嘢啦，因為真係好費神嘅。咁第二樣嘢咧，我就會做啲乜嘢咧？咁就係將呢啲泵奶器咧，就睇清楚佢嘅號碼啦。咁根據美國咧嘅即係佢哋自己嘅要求啦。咁有幾個數字咧係可以愛嚟回收嘅，就係邊啲數字咧？就係2號啦、4號啦、5號啦、6號啦，係啦。咁咧呢啲數字咧係顯示出嚟係有2號、4號、5號、6號嘅話咧，咁就可以攞嚟回收啦。例如呢一個啦，呢個其實係直膠嚟嘅 silicone 啦，咁咧佢係寫住2號嘅，係啦。咁呢個2號咧就可以咧愛嚟咧係回收嘅。咁而呢一個都係啦，佢又係寫住2號嘅。係啦，咁仲要寫住 Made in Korea 添，咁咧佢就可以回收嘅。咁但係調翻轉啦，我記得咧有一個咧，例如呢一個。係啦，0044呢個咧，佢係寫住3號嘅。咁3號可唔可以愛嚟 recycle 咧？就唔可以啦。係啦，應該就唔可以啦。咁因為佢唔係屬於嗰個數字嘛。咁除咗嗰個數字之外咧，亦都可以憑咩嚟去知道可唔可以回收咧？佢哋都有一個嘅規定嘅。例如你係 PP 啦，係啦，一個叫做聚丙烯啦。我英文唔係好識讀，我費事讀錯，咁我打字喺度啦。咁然之後咧，佢係用呢個物料去做啦，或者係 glass 啦，或者 silicone 啦。咁佢哋呢3個嘅物料咧，都係可以愛嚟回收嘅。咁老實講，大部分嘅美國咧出產啲兒童嘅產品咧，都係咧都係有呢啲嘅物料噶啦。咁但係至於佢有冇其他嘅元素 mix 埋一齊咧，咁我就真係唔知啦。所以你哋就自己去上網查下啦。咁如果但係你唔 sure 嘅話咧，你就自己上網查啦。你話再細分嗰啲咁點算啊？咁我就同大家咧睇下呢幅圖。呢個係 Spectra 嘅網站，佢好清楚列明邊啲係可以回收嘅，例如話係 black shoes、bottle、nets、sealing discs、caps、backflow protector casing 同埋 veils 可以回收。咁如果你用 Spectra 嘅朋友就可以放心攞呢啲物料回收啦。呢個網站係 Motive， 佢哋都有清楚列明邊啲係可以回收，邊啲係唔可以回收嘅。但係當我仔細再去睇清楚嘅時候，我發現真係俾佢過咗一棟啊！因為佢哋寫明 silicone 係唔可以回收㗎。點解呢？因為佢哋話矽膠咧係一個耐用柔韌嘅材料，常係用喺咧醫療配給嘅，而佢嘅特性咧就唔會好似其他材料咁容易分解同埋腐爛，佢唔係一般普通嘅物料，咁所以佢話有啲配件就係唔可以回收嘅。咁即係邊啲係唔可以回收呢？如果你放大嚟睇咧，就會知道係backflow protector 同埋 veils 啦。咁呢兩件物件咧喺 Spectra 係可以用嘅，但係喺呢一個嘅 Motive 就唔可以用。所以雖然佢哋配件係可以用喺即係一模一樣，但係咧事實上咧佢哋回收嘅時候咧就係完全唔一樣啦。好啦，以上嘅內容咧就係我自己個人嘅經驗啦，係啦，咁我希望咧透過我嘅自己個人經驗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啦，係啦，咁如果大家有任何問題嘅話咧，都歡迎大家咧喺下面留言啦，係啦，亦都可以將你嘅個人經驗咧同大家分享，同其他觀眾分享嘅。咁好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段片嘅內容嘅話咧，記得按讚、留言同埋咧去 share 俾你朋友。咁如果你第一次睇我 channel 咧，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咁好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